好，大家好，歡迎嚟到拾荒者啊！咁咧，miss 咗一兩個禮拜就唔好意思啊，因為咧，即係大家好多嘢做，即係例如我係打 Mon Hun 嘅喺度。其實本身都唔係講呢樣嘢嘅，但係因為 Vita 佢爛聲，佢爛得好緊要啊！佢係工作過勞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就突然間咧就轉咗另一個 topic 啊！咁咧，因為咁啱阿元喺度，我覺得佢應該對呢方面有少少認知嘅，咁所以就。點解我會有認知嘅？暴力傾向係咪？你覺得係？嗱，事然就咁嘅，咁就黃大陸賴嘢啦。佢又賴得好戇鳩嘅，點解咧？初頭話佢係逃兵塔咗佢啦，因為台灣好多人做逃兵，我自己讀書嘅時候咧都好撚多人咧就逃兵役嘅，甚至乎識啲咧就唔敢翻去。準確啲講，佢好似話係偽造病歷，即係或者係醫生紙咁樣啦，去逃兵役。屌佢哋啦，個個台灣啲明星都話自己身體殘缺㗎啦。周杰倫嗰陣時，我仲記得十幾廿年前佢當紅嘅時候話：哇，佢條腰好撚嚴重㗎，三四十歲唔撚行得，唔撚行得㗎。而家屌你老味，仲喺度行得走得又跳又成咁樣，其實個撚都係病㗎啦。唔係咁講真，呢啲嘢你話冇得質疑嘅喎。咁你方大同都行咗去啦，都病咗幾年，係咪先？即係病呢啲嘢而且佢仲要有醫生證明，其實你又難，即係你係要證明個醫生作假咯，只能夠咁你係真係會有啲咁樣嘅事發生噶嘛？又唔出奇嘅，講真，真嘅都唔出奇呢個意思。係咁跟住 anyways 啦，咁黃大陸就賴咗嘢啦，俾人哋撻咗翻去啦，話本身咧你補翻服兵役就得㗎啦，條撚樣咧。唔知俾人撻嘅時候，俾人搜佢電話嗱，佢係撚型，原來佢有次咧搭call，我諗係 call Uber 啦，咁咧就唔滿意司機嘅服務，咁一般我哋啲咁嘅垃圾港產唔滿意司機服務咧，一係就屌鳩個司機，一係咧就喺個我記得 Uber 有得留個 comment 噶嘛，話呢個司機係冚家產嘅啫，佢 call 人去打鳩人哋，仲要打到重傷，仲要拍埋片 send 俾個 friend。呢啲係太過 old school 啊嘛，我只能夠講，即係你通常都放上網講啊，又或者你即係直接向 Uber 投訴啦。咁而家香港嘅的士車隊你都可以，好似話都可以有投訴機制噶嘛。但係你打人呢啲就好八九十年代嗰啲咧。仲要打到條友，而家話佢咩涉嫌唔知殺人定點，跟住好撚大鑊，跟住咧，因為我諗起咧，最近有幾單嘢咧，都唔係諗起嘅，即係間唔中會發生啦。即係例如，我記得半年前度啦，大陸有個明星咧，嗰條友咧，唔好似叫何大大定唔知咩嘅，我覺得佢係呢個大陸版阿叻嚟嘅，做節目唔得，唱歌唔得，做主持唔得，但係好撚多機會嘅。佢賴啲咩咧？佢真係屌鳩個助理，俾人哋錄撚咗音，佢好撚串嘅，或者係皇帝啊，咩佢嘅旨意要人哋聽啊，呢樣嗰樣啊咁樣。跟住我真係喺度諗，其實啲明星係咪真係，即係我唔知點形容呢種狀態，就係佢哋係咪真係咁撚 EQ 低啊，定係佢哋真係覺得自己咁撚勁咧？成日做一啲我覺得普通人唔撚會做嘅嘢咧。唔係我純粹係想講，我其實覺得普通人都會做嘅，但係只不過你明星你就會再 focus 佢呢一樣多啲，同埋佢嘅報導會多啲嘛。即係例如我睇 Chelsea 嗰啲咧，你而家間唔中都有街頭嗰啲喺度打交啊。江湖快報係啊，類似啦，即係求其即係早上禮拜先至話唔知豉油街有個打的士佬打到好似摔跤咁樣樣。但係問題嗰兩個你都唔撚識嘅，即係包括個的士佬同埋個路人啦。即係如果以嗰單為例嘅話，咁你唔會再進一步去關心佢嘅。就算佢話咧，可能拉咗啦，拉咗個的士司機好，個途人又好。但係當你個途人可能係冠上咗黃大陸呢個名嘅時候，咁你就會持續再去關心佢嘛。咁啊，再更加放大咗呢件事咯，我覺得。咁當然都係唔啱噶啦，即係其實唔係同佢解釋啲乜嘢嘅。但係其實我又覺得你有時呢啲咁嘅爭執啦，so call 嘅就係你即係通常即係我會話有兩種啦，一種就係你可能受到好大嘅委屈，嗰日已經好唔開心嘅，有人點着你就爆。另外一種好似嗰啲所謂嘅叫做名人啦，因為佢當佢出名嘅時候咧，有太多人會去奉承佢啊。咁有好多啲可能即係比較入世未深啊，又或者係真係長期處於一個俾人
俾人奉承嘅狀態之下，佢就會覺得自己係真係我係與別不同嘅，我係應該有特別嘅對待嘅。所以當有啲人做一啲嘢唔啱佢心水嘅時候，佢就會打人又好，揾人打人又好咩好。特別可能你睇低俗喜劇都知啦，有暴龍哥喺後面撐住啊嘛，係咪先？咁我梗係仲射你咩，大佬？同埋有時真係黃大陸呢個人，我本身都一般般嘅。咁啊，我唯一睇過佢好似係《我的少女時代》啊。咁然之後之後聽佢嘅消息，通常都係話佢翻大陸拍戲啊，或者唔知出 show 啊，諸如此類嘅嘢。咁我唔排除係可能喺你知國內大家都比較多呢啲應酬嘅時候，就阿諛奉承嘅說話可能聽得多，又或者佢翻咗去台灣之後都係改唔翻喺大陸用開嘅習慣，咁樣就係咯，就做一啲咁嘅嘢咯。不過佢已經係比較，我覺得呢個反而係 EQ 係高啲嘅，佢都唔係自己出手打，佢係揾人打。唯獨是有啲白痴嘅係同嗰啲 work from home 嗰啲戇鳩仔一樣嘅，係你做啲犯法嘅嘢，你咪撚拍片留低證據啊嘛。呢個唔係 EQ 高低嘅問題，呢個係戇鳩嘅問題，我覺得係呢個 IQ 高低嘅問題。阿元講起樣嘢咧，我自己諗嘅就係，因為與其話佢哋覺得自己會有特別對待，不如話佢哋真係會經常有特別對待。我舉個例子啦，即係好多年前噶啦，阿謝霆鋒已經改過自身噶啦，但係個問題就係佢當年頂包單嘢就係因為佢個抄認得佢先，即係我覺得多少有啲想放佢走啦，我估係咁樣啦。你試下我炒個車，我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對待？我係唔會有嘅。有噶，你會有，你會有，你有，你叫你頂埋對面嗰個車嗰單嘢，特別伸多你兩腳，係咯，特別伸多兩腳啊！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嗰種特別對待係有先令到佢哋養成呢種習慣咯，我會覺得。咁當然呢個都係其一啦，但係真係我都係覺得係真係太多人喺入邊喺側邊照顧佢哋，同埋叫做奉承又好咩都好。咁好多時候佢可能有時佢出咗事，真係有啲 PR 公司幫佢拆掂咗件事，咁佢就習慣咗，哦，原來我犯啲咁嘅事之後，有人幫我執手尾，咁其實件事都冇乜事啫。咁佢咪慣咗手勢，咪繼續都係做翻呢樣嘢。佢覺得，之後有人幫我拆噶啦，咁就冇事。最後做下就慣咗手勢，變咗係咁樣咯。係啊，因為即係好似你話黃達都叫做紅啊，即係唔好話紅啊，即係叫都頗有名氣啊。頭先講開好多年之前，台灣都有個唔出名嘅女明星，好似係日本人嚟嘅，就係打到個司機仆街嘅。其實佢嗰個都出名嘅，嗰個都出名，出嗰陣時拍好多，成日同阿大 S 小 S 上綜藝嗰啲嘅，嗰個唔叫 Miyoko 啊，定唔知乜嘢咁樣嘅。Makio 佢係本地紅啊，你當佢即係佢係啊 Makio 嗰個即係台灣以外就唔同啊，即係同阿小豬啊嗰啲好熟咁樣噶嘛，係啊，即係但係佢就通常喺台灣嘅電視上面出現咯。綜藝咯，佢都係綜藝多，佢劇都少嘅，我記得好似。咁佢把聲咁撚樣，點樣拍劇啊？咁可能可以安排一個喺日本喺台灣留學嘅日籍學生角色俾佢噶嘛？可以即係好似買通拍人嗰個咁樣咯。嗰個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啊。總之買通拍人嗰個日本妹咁樣。我知拍做 AV 嗰個。係啊，一個角色嗰個日本妹。咁唯一喺呢啲角色可以揾到佢嘅啫，好似都有㗎，但唔多咯。係啊，即係所以我唯一認識佢嘅都係睇嗰啲綜藝咯。但係我覺得佢嗰下佢係應該係飲咗酒嗰啲先至喐手打人，但係不過都係佢都打得好撚金喎，嗰個司機我記得俾佢打到。因為嗰單嘢好撚嚴重啊，仲要拍晒，又係唔知俾人拍咗片咧。即係我覺得係咪即係呢個行業嘅人係特別係咁嘅咧？即係因為我聽親咧，啲明星都好多時候話真係私底下識佢呢啲冇句好説話，即係嗱呢個唔介意開名啊，即係
探長嗰啲講親都話呢個串嗰個串咁樣嘅。咁即係人紅嘅時候就當然係串啦。咁同埋講真嗱，其他娛樂圈我唔敢講啦。香港娛樂圈講翻以前啦，唔好講而家啦。你阿妹姐啊、倫伯嗰啲年代，點都同啲黑社會係有啲即係傳聞啦，就同啲黑社會嗰啲有啲關係噶嘛。因為以前都話拍港產片係黑社會洗錢嘅其中一個方法嘛。咁所以可能有啲老細或者投資者都係有即係有呢個黑社會嘅背景，或者後面有啲靠山咁，所以佢係有時候佢哋有啲咩事或者係有啲條氣唔順嘅時候，都可能會同佢哋講，又或者佢側邊嗰個老細聽到，喂，你有件咁嘅事，你條氣唔順咧，不如我幫你做啲嘢啦。咁佢哋心諗你幫我做，咁咪做咯。咁但係就唔會好似黃大陸呢個戇鳩自己拍片留低證據咯。因為即係妹姐嗰啲又唔咩啊，因為嗱講真，即係當年妹姐都有單嘢好出名啊，係嘛？梅艷芳佢都有講啊，俾人刮咗巴，就係俾人刮咁樣。你話佢識嗰啲咁嘅人，即係識啲江湖中人嘅，成件事好合理嘅。係啊，咁佢之前唱都係唱酒吧啫嘛，咁唱酒吧你識嗰啲人係完全係合情合理噶，但係我都係覺得，我唔知而家啲科技係害撚咗佢哋啊，定係佢哋真係個智力有問題啊？即係做啲衰嘢，點解真係要拍低佢咧？佢又唔係打人嗰個喎，你明唔明白？即係你話我打人嗰個，我要交翻話俾人知，我真係做咗嘢，我就影低個過程，話我真係我喐手嘅啫。如果你真係猛拍人喎，真係唔係猛拍人。咁，我想話唔使衰嘢㗎。咁你陳冠希嗰單都係戇鳩㗎啦，攞部機去整係咪啊？我又唔覺得戇鳩啊，陳冠希，我都好感激佢啊，大佬，有好多嘢真係唔係佢，我都唔知係咁噶。屌你老味！咁冇關係㗎，冇關係㗎，都係戇鳩㗎，冇關係㗎。即係我意思，佢攞部機去，係，但係個問題，不過算啦，嗰陣時冇拷，如果唔係佢就唔使 save 喺個電腦入邊咯。哦，咁有卡就仲大鑊，部機都係，即係佢每一部機周圍裏邊都有，係咪一個 login？係啊，都有備份。我懷疑可能都有啊，只不過係喺嗰部機度漏出嚟咁解啫嘛。不過咁你嗰個又唔同啦，嗰個本身都係某程度上係一啲職業道德嘅問題嘅，即係，但係我亦都明白你見到啲咁嘅嘢就真係好難唔同人分享嘅，但係就係咯，呢個我又覺得呢個同阿黃大陸打人同拍片嗰個程度係有少少唔同咯。有，因為佢原則上嗱，因為咁嘅原則上，陳冠希咧係受害者嚟嘅。係咯，但係係，當然啦，當然啦。黃大陸打人佢係加害者嚟噶嘛，即係你又好難將佢即係戇鳩，但係佢哋係兩種戇鳩咯，即係佢係即係都係嗰句啊，陳冠希係一個純粹係真係陳冠希係可能自己趁青春留線影啫，係咪先？但係佢又冇犯法噶嘛，呢樣嘢，即係女方又係同意噶嘛，咁某程度上係佢哋之間情趣嘅嘢，咁呢個係唔犯法嘅。但係黃大陸而家做嘅嘢係拍低自己犯罪嘅證據啊嘛，咁呢個就真戇鳩喎。咁我話佢玩得完噶啦，呢啲好難講啊，大佬啊，小豬都出翻嚟啦，而家係咪先？但係咁講喎，小豬都係搏嘢啫嘛。咁嗱，偷食呢家嘢就唔犯法嘅。咁同埋佢連結婚都唔係你話佢嗰啲叫咩不貞啫，咁 OK 啦，咁唔啱嘅。咁但係佢冇犯法喎。哦，咁你咁但係講又好似啱喎。呢個係形象形象受損嘅，係啊，受損啊，形象問題嚟噶嘛。即係應該要出翻嚟，應該將嗰個人設係要 turn 去另外嗰邊啊，即係好似混血肥仔要 turn 做混醬肥仔咁樣，可能就會救得翻件事係嘛？唔係，因為其實犯法係咪唔可以出翻嚟咧？如果你講鄭中基嗰陣時喺飛機打人都係犯法㗎，咁佢之後都出翻嚟，咁佢只不過近排又出第二啲事，先至又收翻埋啫嘛。咁犯法都唔係一定話會即係前途盡毀㗎嘛。嗱，經過咁講啦，我覺得犯法就梗係唔啱啦，係咪先？但係我覺得都有好多種嘅，鄭中基嗰種係冇咁嚴重㗎嘛，係戇鳩咯，都係戇鳩。係戇鳩，但係冇咁嚴重。係當然啦，當然啦。同埋佢都用咗好多時間嘅。咁如果講真，後尾又好耐一場。
一段時間冇唱歌，係咁喺度拍戲劇，跟住之後近排先唱翻歌，跟住又搞翻 YouTube 啫嘛。跟住又出事咯。係啊，跟住再出事咯。咁所以係都正啊係嗰啲叫咩循環，即係點講？總係阿寶嗰句咯，總係犯重複嘅錯咯。有冇啲真係聽過真係 nice 或者接觸過真係 nice 嘅？你講開我講。Nice 有，一定有啊，一定有啲名人接觸過係 nice，一定有，一定有呢，但係但你即但你嗱又係係咁，即係你唔會唱佢噶嘛？哇，好 nice 喎佢咁樣，你唔會唱鳩佢咧，但係唱哇條友好嗨喎咁樣，你以為即係佢通常傳得出嚟嘅都係閪係嘛？唔係咯，嗨多個 like 啦，定係唔係，其實講真，你啲明星出 job 好少係，即係你出 event 嗰啲啦吓，可能喺 studio 影相或者去拍戲嗰啲就唔同。但係如果你純粹以出 event 嚟講，其實好多都好多都係因為嗰段接觸嘅時間唔係好多，嗰個接觸時間比較短啊，好多都表現 nice 嘅，最多係有咩事唔滿意就翻到去之後搵人插鳩你嘅啫。好少係當面即刻發你脾氣嘅，除非嗰件事真係錯得好離譜，佢先至發脾氣即刻走嘅啫。但係如果唔係一般情況，佢哋都會表現得即係個情緒都控制得幾好嘅，係啦。最多係翻轉頭叫經理人向你公司投訴咁樣會比較多咯。反而可能係有時你唔未必係出 event，你反而係可能 sponsor 佢哋落去，可能 for example 佢有某牌子 sponsor 個明星，咁啊叫佢落去鋪頭揀衫，咁佢可能就會覺得自己係即係有時啲人就會覺得自己好出名噶嘛，但係其實佢唔係佢想象中咁出名或者係咁紅噶嘛。咁可能有啲人就唔係100%，或者嗰陣時嘅鋪頭比較忙嘅時候，佢哋咪唔會淨係 focus 去幫呢個 so call 叫做名人去 serve 其他客嘅時候，咁佢哋咪覺得被怠慢，咁就會發脾氣地鬧嗰啲人咯。咁但係其實係咯，其實若果你係真係咁出名嘅話，係唔使你落去揀衫噶，即係送啲衫俾你嘅。係啊，但係有啲人就唔明白呢啲嘢咯，係咯，係咯。仲有，因為我聽過咧，即係雖然呢啲即係 friend 講嘢就唔可信，即係啲馬明嗰啲咪低調啲咯，可能咁佢都唔係馬明無講笑。論人設又好，定係傳聞佢都係比較昂直啲嘅，係咯，係啊，比較 nice 啲 nice 咯。啲咯，係啊，咁唔開名講嘅大佬嘅，開名講俾啲 fans 攻擊嘅，但係其實有時啲 so call 嘅名人，你都係要睇你係同佢咩關係嘅，係啦，咁當然啦，你同佢熟啲嘅，當然冇咁易閪你啦。因為你講到怕 fans 攻擊，我覺得喺香港而家你淨係怕一種 fans 攻擊嘅啫，唔通你係想講我唔想講，冇啊，冇，我想講葉允儀啊，係啊，唔哦？關 Mirror，唔關 Mirror，唔關 Collar 事，係啊，嗰啲咧，我講嗰啲咩唔係嗰個叫咩教主嗰啲唔關事㗎，教主嗰啲係啊，教主嗰啲唔閪㗎，唔係㗎，教主嗰啲好好人㗎，真係屌，我都未見過啊！你講開真係，我真係未見過有明星真係好得過教主嘅，真係仆街，真係閪撚到啊！唔係好人到咩？真係係咯，咁咯，你講起呢樣嘢咧，因為話說即係小弟有做電影節目噶嘛，咁之前咁電啱有一影冰套箱有阿伊人做嗰套戲，嗱其實咧久別重逢。我已經講得好客氣啊，成套戲基本上我原則上係覺得佢做得唔錯嘅，跟住如果你睇下下邊啲留言咧，基本上咧啲人都係不停咁幫佢 defence，就話我對佢好多誤解，跟住我心諗我對佢有啲咩誤解咧？請問，我都係跟住套戲講啫。係咩？可能我翻嚟睇呢啲留言講咩先，真係。因為有好多你係睇得出平時係唔係聽，即係我做開啲節目係佢見到名自己撞入嚟，跟住係咁樣 copy and paste 嘅。咁一定有呢啲啦。咁未必係錯㗎，你係可以有機會係對佢唔足夠嘅了解，但係你個批評唔一定係錯㗎嘛，即係唔一定係基於要對佢有非常之深刻嘅了解先至可以批評佢㗎嘛。
同埋佢又純粹係覺得你詆毀佢偶像咁解啫。因為呢啲留言通常都係出於情緒多過係深着你個 point 噶嘛。梗係啦，我點敢都係得罪？情緒多過有冇 point，都係㗎，都係㗎，都係㗎。係嘛？都係同一件事嘅，即係都係人性嘅。唔係，我都覺得有時係你有咩明星就有咩 fans 咯。係啊，開始踩界啦！嗱，而家啲人冇。不過你又衰嘅呢個久別重逢，你而家真係要開多集再讚多一次。如果唔係，你屋企電都冇埋，大佬。你都唔諗下佢後台幾得硬淨嘅大佬而家。兩個都咁尊敬，係啦，哈哈，擺上神台拜添，差啲。係兩個都咁尊敬。但其實我想話，唔係我想話咧，你嗰啲明星打人咧，其實不嬲都有噶啦嘛，係咪先？長期以嚟都有，但係好多時以前嗰啲我年代嗰啲係通常都係打記者啊、打狗仔隊啊嗰啲咁嘅嘢噶嘛。但係而家就真係變咗係打啲點講啊？關於你生活又唔係關你嗰啲記者都係追佢哋，即係總之人哋可能做啲嘢唔係對你太過咁過分，佢哋就喐手咯。係，不過都係嗰句咧，都係今次黃大陸戇鳩啫。啊，終極戇鳩。同埋因為我成日嗱頭先即係講翻黃大陸啦，佢紅又紅我的少女時代啦。其實我覺得呢條友咧本身都即係喺明星嚟講都好撚屎忽撞棍嘅，又唔係靚仔，又唔係好戲，唱歌又唔係好聽，係咁啱拍一套戲紅撚咗，跟住翻大陸撈。佢其實唔知道自己有幾好彩嘅，我覺得呢個人。喂，咁但係好多明星都係咁喎，又咁講翻，好多都唔係一定要實力好雄厚咁，尤其是佢可能做咗幾年咁嘅，你有個 profile 可以有幾厚啫？咁都係嗰幾套紅就紅嗰幾套戲，都係一啲 marketing 啊，又或者可能啲唱片公司捧出嚟咁解㗎啦。但係有時真係一朝得志就真係咁噶咯，好時就好容易就後生仔係咁噶，成佢都唔後生，佢33歲咁你。我明你哋講乜，因為即係好似點解我成日話大陸人佢而家即係大陸而家係嘛經濟有少少，經濟低迷啊，苦海求天。大家點咁容易舐嘢就因為佢哋即係自從改革開放之後，佢哋經濟係冇舐過嘢啊嘛，佢哋邊會有積谷防饑呢個概念咧？所以香港人嘅好撚淡定嘅，點解？因為舐過好多次嘢啊嘛。即係同樣地嘅就係黃大陸呢啲，我成日覺得佢因為佢自從拍完《我的少女時代》之後，佢好似未試過閪過咯，所以佢咪咁樣樣咯。唔係喎，其實佢之前同阿柴智屏嗰啲經理人合約嗰啲都屌嚟屌去喎。搞掂得經理人呢啲嘢。屌，但係嗰陣時佢二線嚟嘅啫嘛，即係我覺得啊，唔我覺得咋。係㗎，佢同阿柴智屏解除合約係拍完《我的少女時代》之後出咗名就開始想，即係佢15年拍《我的少女時代》啦，出咗名之後就16年就想飛起阿經理人。咁哦，其實佢經理人都屌鳩佢話佢覺得佢迷失咗㗎啦，咁樣咯。呢啲又係好常有啫，成日都話以前周星馳啊、飛起啊、李修賢嗰啲噶啦，常見咯，我覺得。即係講翻頭先我哋提過阿馬明，點解佢即係口碑咁好，就係因為佢霉咗好撚多年嘅。其實可能佢內心都覺得自己紅係好撚好彩嘅。咁同埋佢係受害者嚟噶嘛？佢係因為安心事件嘅受害者之一啊嘛。而家人哋結咗婚幾幸福啊，係咪先？而家條女都正噶，佢而家老婆係邊個我都唔知。Anyway，某港姐都正噶。湯洛文唔係我想話睇翻黃大陸嗰個拍嗰啲戲，其實真係咩？我的少女時代係出名啲，其他真係冇乜點聽過。英雄本色2018咯，跟住咩嚟噶？係啊，跟住就阿 Tim 頭先我哋開麥前有提過孤注一擲咁嗰啲咧，其他真係唔係好識嘅，真係電視劇都唔識，全部都唔識。係可能我個人唔夠跟得貼啦。水療電影咁樣淨係拍。
係啊，咁所以其實你某程度上話佢出名係真係好彩，係真係即係一個好客觀嘅形容嚟嘅。我想話，因為有個人有冇 talent 你睇到噶嘛？即係例如，即係我唔中意宇宙 Jam 嘅，但係咁佢點都叫唱得啊，係咪先？咁例如你個人佢叫嗌得啫，對我嚟講。呢啲咁嘅嘢，我哋唔好深究啦。嗌得可以係佢其中一個 technique 嚟，其中一個突出嘅 technique 嘛。但係你唔會覺得佢唱歌好撚難聽噶嘛？你明唔明？即係你唔會話唱歌哇完全唔掂咁樣走晒音冇噶嘛？即係你只不過唔中意佢嗰種技法點解啫？係啊，所以你見到黃大陸就係真係同埋，即係衰啲講句，你話以前話鳩嗰啲靚仔明星最少佢靚仔啊，黃大陸你覺得佢靚仔咩？我覺得佢好唔撚得噶喎樣。咁我又唔覺得佢肉酸，我覺得佢有少少似言承旭嗰 type 咯。成旭靚仔好多。咩？係咩？係咩？咁係咯。黃大陸我而家望翻佢咩樣？我望翻佢咩樣，其實有啲似森美大哥啊。係㗎，屌你係㗎。拗嚟冇意思，人哋 target 都唔係你哋，人哋係嗰啲冧啲少女嗰啲噶嘛。即係我哋覺得佢唔靚仔，咁做乜但係啫？做乜啫？我唔可以有一個少女嘅心嘅咩？可以梗係得啦，任何人都可以有少女心嘅。咁係咯，同埋我可以，就算唔係我 target，我都可以有我嘅審美噶嘛。可以㗎，咁你中意邊？你中意邊個？你覺得邊個靚仔啊？我而家問啦，你覺得邊個靚仔啊？ Brad Pitt 咯，哇！咁嘅年紀 keep 得咁好，真係黐撚線嘅。屌，嗰種係，不過 Brad Pitt 係老得嚟型嘅，即係你話佢靚仔，不如即係佢靚仔一嬲都係嘅，但係佢越老越撚型咯。係有種啊，老味，有種老味散發出嚟，所以咪呃咗個法國婆唔知幾多錢話，嗰單嘢你記唔記得嗰個？AI，我唔知係咪 AI 啦，總之係佢 key 相跟住就話同阿 Brad Pitt 喺度拍拖情啊嘛。係啊，入醫院啊嘛。係啊，搞到要同即係佢俾個假嘅 Brad Pitt 呃錢之餘，仲要同即係佢本身係有老公嘅喎，個老公知道咗之後，仲要同佢離婚，幾咁搞笑。合理啊。我喂，都唔知究竟係佢個人要有幾囉先至可以中個咁嘅騙局咧？真係。係㗎。我想講阿源咧好多㗎，好多真係以為自己係啊，唔係，但係我想話呢單補充埋呢單最搞笑嘅係，我唔知係真定假啦，但係我覺得都係真㗎啦。佢係有啲相爆出嚟啊嘛，即係佢個報導連埋啲相爆出嚟啊嘛，就話 Brad Pitt 寄啲相俾佢，咁嗰啲相咧一睇就知係假㗎啦，咁樣嗰啲相其實先至係最搞笑嘅其中一個部分。你見到啲相，你覺得呢條友俾人呃咗幾百萬係好合理咯，係咯。我有見過啲相啊，PS 技巧好差，就係好 Photoshop 技巧。我懷疑喺電話睇會唔會 OK 啲咧？我唔知啊，我諗唔到，即係諗唔到幫佢開住嘅理由。咁佢個電話真係要去到 Nokia 好20年前嗰隻電話，即係佢一點點嗰啲相先呃到啊，大佬。唔係 iPhone 4咯，iPhone 4S 嗰啲都得嘅。仲開得着咩嘢啊？iPhone 4屌，咁你 Nokia 都開得着啦，iPhone 4點解開唔着啫？，Nokia 出名整襟啊嘛。出名，今日佢唔爛啫，着唔着到機就另一件事啊。仲有彩芒，仲點解講電話？係有所謂啫？十方者就係咁樣噶啦。啊，咁樣大家或者都可以聽到呢度嘅分享下，係嘛？仲有啲咩明星係 nice，有啲咩唔 nice。不過我又唔介意開名分享嘅，有個，因為以前喺加拿大咧，你啲即係以前無線仲賣到埠嘅時候咧，佢哋會定期派啲明星去即係出 job 噶嘛，去啲埠。咁我嗰陣時係啦，嗰陣時咧就叫做唔好話招待啊，即係有份去幫個 event 幫手咁樣啦。我撞到嗰幾個都係嗰時無線啲姐仔啊，即係囧囧啊，唔唱 K 啊嗰啲啦。我又唔覺得佢哋特別唔 nice 嘅，不過就好明顯你見到佢哋唔係好中意理其他人咁咯。咁我深信，如果你喺 TVB 真係捱得耐嗰啲，某程度上都
都唔會話太過囂張嘅，除非你真係突然間爆紅嗰啲啦。因為我深信佢哋喺 TVB 嘅時候都睇咗唔少人嘅面色噶，所以佢哋都盡量。不過當然啦，有例外嘅，不過大部分都係咁樣。我意思係啊。唔係又或者如果你 TVB 你紅極都有個譜啊，你又唔會去到覺得自己係電影明星啊，嗰啲有人跟出跟入啊，可能都係公司，即係公司有隊人跟住你幾個咁樣嘅啫。一個唔覺意冇添啊，一個唔覺意你自己要搞掂晒所有嘢啊。係啊，咁所以佢哋囂張極都有譜嘅，我相信。話唔定可能閂埋房門先至同個助手喺度霎氣咯。咁啊，你講開囂張同埋 TVB，我啱睇阿文進嗰個訪問啊，中法咧，啱啱唔知前日定大前日，佢直頭開名屌鳩啊曾志偉啊嘛。我想問中法係咪僵屍嗰個？係僵屍嗰個。佢話有一次唔知，佢話有次錢小豪、錢小樂，即係唔係錢嘉樂，唔係錢小豪，錢嘉樂打俾阿中法，話阿曾志偉入 TVB 做總經理，然之後想揾成班紅家班出嚟食餐飯，咁可能有嘢傾。嗰陣時 Covid，咁然之後阿中法就照落嚟，但係要 Covid，可能唔記得咗2個禮拜咁啊。總之佢哋約咗18號食飯，中法17號應該隔離完啦。然之後咧，阿曾志偉就話唔得閒，突然間話17號要過去日本同啲官去考察，跟住就嬲鳩到佢喺度爆，喺度屌鳩佢啦。然之後阿中法打俾阿曾志偉，曾志偉又唔撚聽電話啊，又已讀不回嗰啲咁啊，真係。哦，好簡單啫。咁你一日約實咗啫嘛，我教佢一個方法就係話未必得咁就得噶啦。你就淨係話俾人當日未必可以出席咁就搞掂咯。係咁咩？咁你唔係咁咩？唔係原則上 OK 咩？係啊？你實牙實齒，你實牙實齒約實咗人，人哋梗係嬲鳩你啦。你呢啲叫做放飛機嘛？TVB 總經理放飛機都係放飛機啊嘛。你要講得模糊啲，未必得咁就搞掂咯。咁就嬲你。原則上 OK。係啦，即係佢嬲你啊，就係佢唔講道理啊嘛。我都話明係未必得噶咯，係咪先？未必得啊嘛，可能得咁樣，咁就搞掂咯。模糊啲，模棱兩可一啲咁就搞掂啦，搞掂先。係啊，老婆問你咁樣答，你都試下啦，就好啦。係嘛？你老公，你會唔會叫雞啊？未必唔叫咁樣，你試下咯。傻嘅咩？10年啦，點會答埋咁嘅嘢？下一句啊，你最後一句啊，曾志偉係個咩人就唔清楚啦，我唔識佢，但係佢啲 friend 係咩人，咁大家心中有數啦。係咯，人以群分，物以類聚啊，所以遇到啲戇鳩人真係唔好群咁多嘅真係。唔係啊，咁佢都可以好 nice 噶，曾志偉，睇下對住邊個嘅啫嘛。你對住啲有錢佬嗰啲咪 nice 咯。咁唔係嘅，咁佢之前都聽過有好多人係感激佢嘅，即係我唔識講啊，係人有好多面嘅，都係嗰句啦吓。但係可能係閪面多過閪面多啲咁解嘅。有啊，咩嗰個叫咩？黃精甫嗰陣時都話俾咗好多機會佢噶，即係周處除三害嗰個導演啊。阿黃晶俾好多定係曾志偉啊？唔係黃精甫話感激曾志有啊，偉。黃精甫感激哦，係佢嗰時拍係啊江湖都係佢投資噶嘛。係啊，其中一個即係當係發掘佢啫。咁總有嘅呢啲嘢就係啦，咁啊係。曾志偉，我記得都有幾個係咯，不過再講下呢樣嘢啊。呢啲嘢再你錄咗幾耐啊？錄咗幾耐啊？唔好錄咁長啊，仲短短地啊嘛，有啲咩話題留翻下次先講，又錄多集。好，今日差唔多啦。唔係，sorry，而家係咪變咗解剖 UFO 咁樣，要不斷分開幾廿集，然之後要每個禮拜播10分鐘嗰啲係嘛？冇咁堂咩？我係大佬。不斷重複都有重複係嘛？But anyway 啊，其實有機會我都想講下呢個 YouTuber 偷食嗰啲嘢，不過 anyway 有機會先。YouTuber 偷食都係嗰個啫。你有心，即係嗰啲叫咩？你有心即係啲
心得分享啊？我冇心得啊，我唔明佢哋點解要咁做啫嘛。屋企咁好係咪先？老婆又好係咪先？點解要咁啊？好啊咁好撚樣。假，屌你老母，好撚假。係我真心噶，我同你講，即係對燈火發誓啊！真係所有講嘅嘢都係真嘅。好撚假唉，啊！係咁啊，係咁啊，有機會先再講嗰啲。係啦，夜啦，夜啦，我仲嗱臨要 upload 啊，遲咗啦，我最講今集都已經係咯，好啦，遲好啦，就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啦。好，啊，下次再見，好，拜。拜拜拜，拜。拜。